就喺香港啦嚇，咁啊農曆新年咧咁啊就快到啦嚇，咁啊今日咧就會同大家咧咁啊做一盤咧嚇係一個絲花嘅擺設嚇，因為咧有啲朋友咧嚇咁啊就可能佢新年期間咧嚇咁啊就都想話有一盆花擺得耐啲嚇，又或者佢期間咧可能都要出外有啲去旅行啊咁樣啦嚇，咁佢都想咧就早少少咁啊插翻盆花過年咁樣嚇，咁其實絲花咧嚇就都係一個唔錯嘅選擇嚇，咁咧就特別咧，因為而家啲絲花嘅仿真度都好高嚇，咁我今日咧會用呢隻皮牡丹啦、鬱金香啦嚇，咁啊就同埋呢啲嘅金色嘅嚇龍柳枝咧，就同大家咧去做一盤咧嚇賀年嘅擺設嘅。咁大家咧會睇到咧嚇，咁我用咧就用翻普通嘅花泥嚇，咁啊就當然啦，其實你都可以用乾花泥嘅嚇，咁啊就係視乎咧就你插嗰啲花啦個啲枝咧重唔重啦嚇，咁咪好似呢啲咁咧，其實如果你冇乾花泥，你一樣可以用呢隻濕花泥，不過唔好浸水就得噶啦。咁我哋咧就因為呢啲泥都係好輕嘅，就算你乾花泥都好輕嘅。咁我咧就需要咧就攞條啲膠紙咧，攞條啲膠紙，咁你咧就可以固定翻佢嚇，固定翻佢嗰啲位置嚇，掹行少少嚇，掹行少少，咁啊連翻落個底嗰部分咧，咁嗰嚿泥咧就會穩陣好多噶啦嚇。咁我哋今日用呢啲龍柳枝咧嚇，呢啲係金色嘅嚇。咁你咧就可以咧就剪開佢嚇，剪開佢。咁啊幾長度咧？咁樣咁啊視乎你自己需要嗰盆花啦嚇。咁啊一般嚟講咧，如果你預翻佢咧，大約都有譬如3尺到咁上下都已經夠噶啦嚇。好似呢啲咁樣嚇。咁呢啲枝咧，下面啲枝其實都有用嘅嚇。咁我哋咧就可以咧就要咗個頂先嚇，要咗個頂呢部分。你預翻佢大約係3尺長度啦嚇。咁你另外咧嚇咁啊有兩支咧可以短少少都得嘅，嗱好似呢啲咁樣嚇，兩支細支啲嘅咧你可以短少少嚇。好啦，咁呢啲枝咧其實你都可以保留翻啦嚇，就遲啲再用嘅，因為有陣時咧你可以咧就用個尖，亦都可以用個底呢部分都可以插花嚇。好啦，咁我哋咧就將呢啲咧龍柳枝啦，咁我哋今日咧用一個平衡嘅插法嚇，咁你可以將佢咧擺咗喺一邊嚇，擺咗一邊。咁有陣時會棘住咧，就小心啲拉啦嚇，如果唔係會斷嘅嚇。好似支比較上長啲嘅嚇，我攞嚟做個線條嚇。咁你可以咧就譬如擺喺咧就右邊嚇，個1點位度。啊！呢啲咁樣嚇，比較上長少少嘅嚇，成支咁樣嚇。咁咧就當然啦，如果你插大盤咧，一支係唔係好睇到嘅，應該就長啲咧。咁你咧就闊啲嚇，咁你可以咧就擺兩支、3支都 OK 嘅嚇。咁樣啊，咁呢啲位置咧可以加翻闊佢嚇。好啦。咁另外呢一邊咧嚇，咁我哋又可以擺1-2支咯嚇，就短少少啦。咁我哋咧可以擺前面嘅，前面嚇呢啲位置就唔需要話咁死板，一定擺晒喺後邊啦嚇。咁可以擺前面都得嘅，咁樣即係一高一低咁樣嚇，咁啊就都係一個平衡嘅擺法嚟嘅。咁今日咧，我哋咧就會用呢一隻牡丹嚇。咁呢隻咧粉紅色嘅牡丹，咁你一定要用呢啲剪鉗啦嚇，用剪鉗。嗰啲牡丹咧，我哋唔需要話太過長嚇，咁你預翻佢咧就成支嚟講咧，大約咧就7-8寸到啊呢啲長度。咁咧係除非佢係個冧啦，冧你又可以長少少，咁但係咧都盡量咧，我哋今日呢盤咧嚇，我哋想做翻個對比咧，都唔需要話太長噶啦嚇。好似呢啲咁樣咧，我哋剪開佢，呢啲葉我哋用得翻嘅嚇。好似呢個咧比較上細頭啲咧，你可以長啲啦。呢一支，呢個長少少。通常咧就大嘅花咧，呢啲咁大嘅花咧，你咧就可以短啲。細嘅花咧就唔好咁
你就可以長啲啦嚇。咁我哋只係需要咧嚇，咁就揀一兩個咧係長啲，其餘咧都可以係短啲噶啦。OK 啦，咁我哋咧嚇咁啊剪咗之後咧，咁我哋可以咧就擺翻個線條先嚇。咁我哋咧就呢啲比較長啲嘅嚇，咁我哋咧就可以咧係啦，嗱呢啲位置咧嚇，我哋就擺側邊嚇。呢個位置可以擺側邊呢啲位嚇，咁啊嗱，呢有啲大啲嘅花嚇，咁我哋咧就一定會有翻啲焦點啦。譬如你係擺喺中間啦嚇，好似呢啲位置咧嚇，我喺前面咧，你可以屈一屈佢嚇，喺呢啲位置咧，你可以擺翻支嚇短少少嘅嚇，咁做翻啲焦點啦嚇。咁通常嚟講咧，你近底呢部分嗰啲咧都唔好話太過高啦嚇，呢啲比較上啦嚇，我都可以大個少少咧，就擺低啲咁樣嚇，好似呢個咁樣咧，你甚至乎咧你可以咧，再係擺喺呢個泥側都得嘅嚇，泥側呢啲位置嚇，好啦，喺側邊呢啲位置可以擺多個嚇，喺呢啲位嚇，好啦，咁我哋另外咧，我哋喺上面咧都可以放多支。咁樣啦嚇，可以形成咧呢個咧牡丹裙咁樣嚇，一堆放喺呢一邊啦嚇。咁大家咧見到咧嚇，咁啊將呢啲嘅龍柳金色嘅龍柳枝啦，就同埋呢啲嘅牡丹咧嚇，我哋已經係擺咗落去呢一盆花嗰處噶啦。咁插任何嘅花嚇，無論咧嚇，咁係真好假好都好啦，咁我都係需要葉嘅嚇。咁啊今日有呢啲嘅葉啦嚇，咁啲嚟講啦，咁啊好似萬年青咁樣嘅啫嚇，呢啲葉，咁咧我哋可以咧就一塊塊咁剪出嚟。咁啲葉都幾好嘅嚇，咁啊因為佢 size 咧又唔係話太細嚇，咁可以當半枝，亦都可以當冚草嘅嚇。咁你可以剪一紮出嚟先。好啦，即係剪咗呢啲之後咧嚇，咁我哋咧就可以咧將佢咧嚇咁啊擺喺呢個位置嚇，我哋可以擺喺嚇左邊呢個位置嚇，咁你可以咧有少少咧就垂落嚟嘅，咁同埋互相有少少重疊啦嚇，互相有少少重疊。咁有陣時佢好似紮扁咗咁樣咧，你係需要咧嚇咁啊自己再屈一屈佢。嚇，咁啊葉都可以咧，就做一啲嘅線條嘅嚇。咁你可以咧剪咗佢嚇一塊塊，咁然後咧就互相咧嚇有少少咧嚇就重疊，咁啊當係一個嘅層次啦嚇，咁啊鋪排喺一度，面頭呢啲都可以加少少嘅。咁啊，大約咁樣已經 OK，咁一塊一塊咁啊搭住喺呢一樹，做翻一啲嘅冚草，即係一個遮蓋呢個花泥之餘咧嚇，咁佢亦都係一個層次嚟嘅。咁至於底呢部分咧嚇，咁我哋亦都可以咧再加第二種葉啦嚇。咁呢一隻嚟講啦，咁好似咧就即係有啲都會叫佢做水竹草嘅嚇。咁當然啲名都唔係太重要噶啦嚇，因為咧有陣時唔同嘅批發咧，佢哋叫嘅名都有啲唔同嘅。咁你將佢一支支咁樣剪咗出嚟先嚇，呢啲咁樣。咁有陣時你可以拱埋啲都得嘅嚇。咁啊絲花咧就有個好處咧，你中意咧就長嘅你可以駁長佢嚇，咁啊長咗你可以就剪短佢啊，屈屈佢又得，比較上彈性啲嘅嚇。咁你將呢啲葉咧。咁我喺底嗰度你可以加少少，呢啲位置可以加少少嘅，咁啊變咗望落去咧就唔需要話一種葉啦嚇。咁好似頭先佢牡丹嗰啲葉咧，你都可以用嘅，譬如好似呢啲咁樣嚇，你都可以用翻佢，因為佢都會提供佢自己本身一啲葉俾你嚇。咁啊就當然咧，你唔需要話插
插死一種啦嚇，咁你可以咧有幾種葉，特別盆花越大嘅話咧，你越需要咧就多幾種葉嘅，好似呢啲咁樣啦嚇，你加翻啲葉落去呢啲位，兩隻葉都可以加嘅嚇，即係呢隻水竹葉又得嚇，兩隻葉都可以加落去，咁啊望落去咧比較上生動啲啦嚇。咁咧就喺另外呢一邊咧嚇，咁我哋今日咧就可以加翻呢一隻嘅嚇鬱金香嚇。咁咧就當然隻鬱金香啦嚇，咁啊本身咧佢個製作咧嚇就普普通通啦嚇，個即係做出嚟嗰個形態嚇，因為佢都係駁一個鐵線喺樹嚇，咁所以咧如果係遇啱呢類型嘅咧，你就唔好太長啦嚇，因為咧就會見到有啲瑕疵喺樹啦嚇，咁你可以咧就剪咗佢嚇，咁啊大約嚟講咧，都係4寸至到6寸到嘅啫嚇，咁啊將呢啲鬱金香咧，我哋可以斜斜地咧嚇，咁啊走出嚟嘅，將呢一紮嘅鬱金香嚇，咁啊斜斜地咁樣走出嚟，咁啊避開咗見到呢個鐵線呢部分啦嚇，咁你可以斜斜地密集少少都得嘅嚇，就好似呢啲咁樣嚇，咁啊枝枝都係咁樣啦，啱啊向前。向前嚇，咁啊甚至乎喺啲葉之間，咁佢好輕嘅啫嚇，好輕嚇。咁所以如果譬如你係用呢一個嘅乾泥咧嚇，咁有陣時咧就個密度太高咧，有陣時難擺啦。啊，用呢啲咁樣嘅濕泥咧，咁你就好容易擺落去嘅啫嚇，少少咁樣拋出嚟啊咁樣嚇。咁我哋咧就當然咧，亦都可以要多啲嘅嚇，你可以加多少少，有1、2支高少少嘅都得嚇。即係喺上面呢啲咁樣高少少，啊呢啲位嚇直直地嘅咁樣嚇，咁啊上面咧直少少都冇乜所謂㗎啦，好似呢啲咁樣嚇，比較密集啲，都喺呢一個位置咁樣嚇。咁喺呢個底呢部分咧嚇，咁其實咧你亦都可以咧再加多少少葉。同埋呢一個鬱金香嘅嚇，啊呢啲位，即係牡丹下邊啊呢啲位，咁啊唔需要太長啦嚇，唔需要太長，短短地已經 OK 嘅啦。啊呢啲位置，啊即係主要集中晒都喺呢啲位啦嚇。咁你至於咧，譬如你話鬱金香啦嚇，咁佢本身佢有啲葉啊，咁你睇下啱唔啱用嚇。如果你啱用嘅咧，就好似呢啲咁樣咧，你其實都可以用嘅，好似呢啲咁樣，你可以擺後邊，擺後面好似因為呢啲位置都可以嘅嚇，就好似呢啲位置，咁你亦都可以喺度擺落去咁樣嚇。咁你嘅後面呢個位置咧，亦都可以擺多支嚇。即係短短地短短地，咁啊唔需要太長嚇，咁啊做一個 support 咁樣嚇。好啦，咁啊就至於呢部分嚟講啦嚇，咁你亦都可以再補多少少葉嘅嚇。咁我哋好似呢啲咁樣咧嚇，咁我哋都可以咧加翻支好似呢啲咁樣咧長長地嘅呢啲葉咧，我哋可以喺側邊呢啲位加翻啲落去呢啲位置加翻少少。咁呢啲葉都好靚嘅嚇，喺後面咁樣補翻少少嚇。咁一般嚟講咧，葉咧佢扮演嘅角色啦，就唔係淨係遮泥嘅嚇。咁有陣時咧，你亦都係需要咧去襯托翻嗰啲花，同埋有陣時我哋會甚至乎咧會做一啲嘅線條添嚇。好似呢啲咁樣，我有少少走出嚟都得嘅，咁樣，咁令到嗰盆花咧係立體啲，唔係話淨係向上嘅，咁有陣時係可以向前伸展嘅。呢啲位咁嘅側邊可以加少少，咁已經 OK 啊，咁亦都好生動嚇。咁最後啦，咁當然咧，我哋都會再加多少少葉。即係譬如話咧，睇下邊啲位置咧咪需要咧補翻少少葉啦。咁好似喺側邊呢啲位咧，
其實你加多1、2塊，只要唔係太開咧，其實都 OK 嘅嚇。即係啲側邊咁樣嚇，咁啊唔使兩邊加噶啦嚇，你可以淨係集中喺一邊嚇，一邊咁啊，你其餘咧你又加翻少少啲葉仔，好似啲咁嘅尤加利葉咧，其實都好啱嘅嚇。啊呢啲位置，咁呢都好好用嘅嚇，呢啲尤加利葉嚇。咁啊插大盤花就自然要用嘅葉亦都比較上多啲噶啦嚇。咁啊，甚至乎嚟講啦嚇，呢啲位置後面咧都加翻少少嚇。咁啊，尤加利葉呢啲咧，你可以有少少拋開佢都得嘅。啊，呢啲拋出嚟咁亦都可以嚇。咁甚至乎咧嚇，咁你譬如你想話啊，我有啲新年氣氛啊咁樣嚇，咁你甚至乎你可以咧就接一把啲線嘅嚇。咁或者呢啲就大約係9寸乘以30寸到啊，你攞塊不織布好，或者係一啲嘅其他嘅紙都好嚇，咁接一把線咧，你可以咧喺後邊咁啊加翻支框嚇，咁喺後面咧擺落去呢啲位置咧，咁可以做翻一啲裝飾嚇，咁啊望落去更加咧就有呢個嚇，即係中國過年嘅嚇氣氛喺處啦嚇。咁大家睇到我咧，今日咧就同大家咧示範咗呢一盤咧嚇，咁啊就好有新年氣氛嘅一個絲花擺設嚇。咁我咧就只係用咗呢啲嘅乾嘅龍柳枝啦、啲牡丹啦嚇，咁啊就鬱金香啦嚇，咁啊就同埋咧就其他嘅碎葉咧嚇，咁啊就已經可以做一盤咧相當大嘅一個嘅花嘅擺設嚇。咁啊你可以譬如擺喺窗台啊，咁嗰啲位置都好啱嘅嚇。咁咧就咁頭先講過啦嚇，我哋炒啲盤花咧嚇，咁你咧就最緊要咧，你都係要咧就做一個比較上大啲嘅對比嚇，咁我哋將啲乾枝就同牡丹咧嚇，就做一個大嘅對比。咁啊就咁樣做嘅好處咧，就咧望落去咧就有一個嘅空間感啦嚇。咁另外嚟講咧，就不至於咧就嗰啲牡丹太過重咧，就亦都唔係咁好睇嚇。你將佢凝聚啲咁啊擺翻喺底部，咁啊會好好睇噶啦嚇。咁啊就大家喺呢個新年裏面咧，除咗話插新鮮花之餘咧，亦都可以試下咧，就嚇可能而家開始啦，咁啊買定一啲嘅絲花，咁啊早少少啦，咁啊預備一盤咧嚇，咁啊絲花嘅擺設，咁可以擺一啲窗台嘅位置，咁啊另外再可以擺一啲嘅新鮮花，咁啊令到咧就新年嘅時候咧個過年嘅氣氛咧就更加濃厚啦。